啊，先生，我哋今日咧嚟到呢一個尖沙咀其中一間酒吧度咧，呢度有啲嘈啊，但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而家後邊咧係打呢個 NBA 2K 嘅香港嘅比賽，啱啱咧芝華士咧佢哋有個女仔有個靚女行埋。送咗個咁嘅波俾我，呢個咧係可以咧入啲水落去，跟住擺落冰格袋之後，變咗一個籃球嘅冰球出嚟嘅。呢個咧，我哋翻到屋企嘅時候試下玩下呢個。系啊，而家前面咧就其他参赛选手喺度打紧啦。咁因为今日咧唔知点解咧有其中一两个人就冇嚟到，所以咧转头我系会特别落场落去试下打。好啊，坐低啊，正式比赛啊！我对手咧用赛尔特人啊，我就谂住拣对渣啲嘅，我临时请出来嚟打，所以我唔系好想咧，唔系好想拣对大劲嘅。好啊。對面用呢一個嘅賽特人，我係用英隊啊，睇下贏唔贏到啊！三分到咧都仲有分要追啊！第四節剩得廿秒，四分差有得贏啊！呢、這個40-37贏啊！用英隊贏賽特人啊！點啊？頭先留下個 pay 咧，其實放發個好過分，呢兩個人。你拍片啊？系啊，我谂住查咩？唔使查，唔俾查，好过分呢两个人。喺我比紧赛、打紧机嘅时候，佢两个将我嗌嗰啲咩一口牛啊、啲薯条食晒呢两个人，太过分，极过分。我翻到嚟，我翻到嚟净系得杯酒，我哋上得系嘛？你系上得噶，我查一查。有咩分别啫？冇分别。有噶。睇唔出，冇分别啊，冇分别啊。但我好肚饿啊，再嗌过喂，好肚饿。好肚饿。终于有嘢食喎！喂，好嗌喎！点啊？咩意思啊？咩意思啊？好嗌嘅，你一嚟啊，跟住最大条嗰条肠。你过唔过得去啊？你过唔过得去？我帮你嗌噶。唉，真系，唉，得个一橛仔，得个一橛仔，你真系好意思喎、啊！你真系。哇！真系，请咗啲咁嘅员工真系死咗，真系搞错。你又好啊？手指尾咁大得个。有得你食咪好咯。哇！讲呢啲，讲呢啲。系我讲嘅。哇！你系咪谂住赢冠军啊？自己？赢到的话，非常啊！而家我系。但系你系颁奖嘉宾喎。系喎，系喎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冇 happy birthday 住。冇你生日。冇人生日，冇人生日，冇人生日。食薯条啫，只不过系。嗱，即系咧，比赛中途咧系一定会肚饿嘅，所以食翻啲嘢补充下体力先。滚热辣啦！你又讲呢啲？你就系要比赛啦，又唔系？所以讲到我就系死咁样讲。你真系比赛。系啦 ，Jason 系主场。喂，仲未有人去攞我哋嘅一箱酒板啊！快啲过嚟啊！冇错啦 ，Jason 就系芝华士12年嘅酒板啊！今次系冇错。OK， 咁我哋第二场嘅四场四强赛咧，即将会开始噶啦。咁真系要睇下即系 Jason 嘅快艇啦，系咪可以一圆佢自己理想嘅表现？好，而家两队咧搞一搞啲出场嘅阵容先啊。咁另外咧，即系出场之余咧，要睇埋呢个对位嘅防守阵容。即系跳高就飞啲啦。马洛梅就系快艇嘅中锋，好高喎呢个球员。系啊，过往都喺篮球队就表现出佢嘅身高嘅能力。最主要 mark 佢嗰个杜兰特嗰个能力都冇。呢边咧就科达咧就喺个底线啊，副角度起手啊就中嘅。呢边就得三分多。庆祝啊 ，Jason 可以多谂多先。咁啊 ，Jason 朋友团咧都走紧走啦，已经。系啊。去輸咗多少？咁跟住咧，之前而家就好似魔術嘅螞蟻一樣啦，咁你哋就不斷咁喺中間就幫佢起手啊，需要飲啊，咁樣。
一半，一半，一半，一半。茶嚟嘅啫。茶嚟嘅啫咩？茶嚟嘅。講啱咗啦！好嘢啊！好嘢！仲有啊，仲有啊，仲冇俾佢停喎！喂，冇有啊，消失咗佢。冇理由大專，再飲嘅。冇理由，冇理由，冇理由，冇理由。幾冇得？幾冇得？哎，埋你，埋你個。魚。係啊。喂，魚啊，魚。流浪漢咯。做咩啊你？三二一，係。芝华士十二年是你最好的选择。你做乜无端端有支十二年芝华士呢？你不要那么吓 sell 得不得？因为我们今天打完基黎啊。因为他输了场球。算吧你。算吧 Sonia， 你保命啊。好啊，我们摇身一变，我们准备去下一间酒吧喝东西。我们去前面这里。自拍咩樣？唔係太陽島啊，唔係。咦，我哋去邊啊？邊個同佢搭骨啊？黐線！飲嘢啊？去邊啊？呢度啊？呢條街好似美美係星都郎喎。星都郎？夜總會咩？酒吧。哦，原來咁。OK。邊個同你去搭骨？邊個同你夜總會？你兩個係咪傻啊？